復活節我喺福田口岸坐4號線直達龍華車站 B 出口，行到去一方天地。我同個仔同朋友一齊，呢度係 B 區。我哋揾中午飯，行咗好多間都唔啱心水，呢間水準真係好高。佢叫做樹岸，3個人食咗400蚊，平均一個人係83蚊。但係我哋叫嗰個 T 骨澳洲牛，呢個澳洲牛扒好過上面 V11多聲。V11係啲菜最好，呢碟嘢都可以。中間係芒果，又有牛油果。呢個海鮮飯非同小可。估唔到佢咁有鑊氣，沙律就過得去。佢裏面好多海鮮粒，又有海鮮味，又有鑊氣。佢已經贏晒好多中菜餐廳。呢度坐得又舒服。我呢個係 set 2個人嘅，但係呢塊夠2個人食，有200幾 gram。佢個肉質真係拍得住日本啲和牛。帶團帶咁耐，食咗10幾年和牛。呢個薯條都可以。呢個朋友叫嘅，呢個都好高水準。中間個鱸魚好新鮮，睇佢呢個牛油果個刀工同埋佢砌嘅圖案真係非同小可。講真，呢間嘢好過食中菜。中間有3條蘆筍，下面係多士。我呢一日中午同晚餐都非常之好，撞到呢2間餐廳都非常之好。第2日2間都好差，話俾你聽。呢個牛扒美中不足就係近骨嗰個部位。近骨嗰個部位有啲唔係好熟，同埋有啲韌，但係佢其他嗰啲部位喺個肉質真係拍得住日本嗰啲和牛，唔係講笑。連埋頭先嗰2杯特飲加埋都係400蚊，呢餐真係可以，性價比好高，絕對係高質嘅餐廳，真係好過食中國菜。出面魔術表演，野人先生嘅榴蓮雪糕麻麻地，冇開心果咁好。我同我個仔訂1晚酒店去住。當晚係復活節381蚊，食多一餐9號漁港經過，沿住呢個全季酒店去，中途經過呢個9號漁港，哇！啲嘢貴到飛起。呢度有個好特登做出嚟嘅夜市，但係再夜啲都冇乜人行，冇乜人幫襯。呢個9號漁港啲嘢真係好貴，佢嗰啲龍蝦係100幾蚊一斤，有啲200幾添。你睇下啲鱔魚160幾蚊一斤，花甲都要78蚊一斤。呢度啲細花甲都58蚊一斤。我覺得佢啲龍蝦特別貴，係168蚊一斤。佢啲青蟹都168蚊一斤，都費鬼事睇，去揾第2度。之前我嚟過龍華，其實我想去一間叫甜曉曉，一陣話個地址俾大家聽。總之，龍華車站沿住全季酒店嗰個位走去，就係去到呢條街。呢條街叫寶華路，呢間店叫做甜曉曉，水準真係龍華裏面二黐板啊！我覺得佢啲肉極度新鮮，羊肉、帶皮黃牛、貴州小黃牛同埋黑山豬，佢唔係就咁鋪喺隻碟度，而係放咗一個冰山，等你唔食嗰陣佢都唔會變質。呢間嘢真係唔講得少。呢個位唔係一方天地，所以可能冇乜人知。呢間好過上一次介紹嗰間貴州火鍋。佢菜可能少咗幾款，但係呢度啲肉真係贏晒啊！唔需要叫套餐，單點就可以。呢啲菜係任你攞嘅，仲有佢啲水都好有心思，除咗檸檬仲有香菜喺裏面。出面個菜同埋啲豆腐同埋醬料都係任你攞。佢仲有水果都係任食，但係水果只係得橙。呢碟係豬紅，跟住有一個貴州筍，從未食過呢一種貴州筍。佢好嫩，不過有幾條好太多纖維。呢個係海螺鴛鴦鍋，唔係好辣。呢個羊肉絕對要讚啊，新鮮到暈，好重羊味。呢個蝦滑亦都要讚，一嚿嚿嘅蝦，有啲未剁暈，真材實料啊！呢個就係佢哋賣點啊，帶皮黃牛係貴州嘅菜，總體嚟講好新鮮。佢酸湯鍋唔會好辣，呢個係餸嘅打卡，係薯仔，好濃味。個脆燒羊芋係薯仔，唔要呢個你可以要豆腐，但係佢話呢個好食啲。呢個係芽菜，嗰晚都唔係爆晒，可能地點嘅關係。呢個係琵琶蝦，我哋加埋都係食咗300蚊。佢蝦嘅份量唔係好多，一人分開，一人3嚿，係極度新鮮。
呢個就係帶皮黃牛，佢話讀656秒到就可以，口感好嫩，一啲都唔韌，即係周圍都食唔到嘅嘢。呢個就係海螺啦，真係好過佢嗰個9號漁船，唔係講笑。去咗9號漁船300蚊一定落唔到樓，唔記得影我就夾咗添，跟住鋪翻好佢。呢碟就係小黃牛啦，我加咗黑山豬同小黃牛，總共4種肉，咁樣都係埋單300蚊，仲有個海螺，菜任你食。呢個係另外嗌嘅，係鴨紅啊都可以啊。啲羊肉真係新鮮到暈啊！嚟緊呢個就係黑山豬啦。你睇下真係晶瑩剔透，街市絕對買唔到，你超級市場都會買唔到。佢仲有個冰山去敷上去，真係怕佢變壞。你唔食擺10幾20分鐘都唔會變質，真係好有心思。呢度好似好過任食日本料理嗰啲黑山豬。呢啲就係日本超市賣緊嗰啲日本豬肉，絕對係高質。呢間店可能係贏晒所有一方天地嘅餐廳，雖然我未係食晒，食咗咁鬼耐火鍋，呢間嘢真係數一數二，係唔係？你試過就知啦。食得唔滿意，你可以拆咗我個台。跟住輪到蝦滑出場，呢塊瓜都好鬼好食啊！就係呢個炸薯仔啦，香料又足，又辣又好味。輪到蝦滑出場，梗係唔會讓大家失望，要小心。呢間叫鉗曉曉，佢中午係唔開嘅，淨係開夜晚。第一次嚟我就係日頭嚟啊，中午摸鬼咗門釘。蝦滑有成3大條啊，夠晒3個人食。橙啱啱攞出嚟，好掂啊！而家經營食肆，我覺得真係好艱難。咁高質都係300蚊，好亂話未食過貴州筍，但係佢有幾條唔係好得，有幾條好似啲纖維多咗少少，但係只係幾條，其他都 OK。起碼有啲橙俾你任食，飯後水果真係幾好。睇啲羊肉，你唔食好耐佢都唔會變，好掂啊！3個人都食唔晒咁滯。記住呢間叫岑曉曉，好奇怪呢晚都唔係話爆晒喎。但係點都好，呢間真係超高質嘅店，3個人食咗3嚿水，我覺得呢間真係二黐bàn嘅火鍋，唔讚佢都唔得。開住高德地圖，呢度就係寶華路附近，呢度好多鋪頭，好多商店，行下街都唔悶。沿住車站返返去，車站亦都好多本地人嘅菜市場。同我仔食多次宵夜嘅甜品，大清涼茶真係好掂啊！喺呢個梨湯再加埋嗰個桂花米糕，我要返上嗰次嗰個芋泥水牛奶，你睇下啲芋頭。裏面有麻薯同埋木芋頭，上嗰次我都飲過，我覺得呢間真係好正。啲奶絕對唔輸俾日本嗰啲奶，呢隻係水牛奶。但係夜晚黑好奇怪，又係冷清清。頭先我對面嗰台3個男人，淨係得一個幫襯，點咗楊枝甘露。中國消費力真係唔係幾好。街邊有一個殘疾人，佢用口嚟寫字，佢寫得好靚。我見到有人幫襯，我自己又幫襯。我呢個寫俾個仔嘅，身體健康順利。我問佢幾多錢，佢話隨意。我支付寶支付咗10蚊。希望大家睇完我呢個視頻，大家都身體健康同埋順利。